Hello，大家好啦！今日呢，咁其實我都好耐冇拍片嚟 YouTube 啦，跟住咁其實我就嚟 Love Life 收山啦，所以有好多之前儲落嘅 Love Life 嘅周邊呢，都諗住賣咗佢啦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會去講返有咩 Love Life 嘅嘢賣啦。咁首先就係講返之前2次 Yumi Cafe 搞 Love Life 主題嘅時候所抽嘅吊飾啊、書籤同埋呢一個杯墊啦。咁首先就係佢第一次搞 Yumi Cafe 嘅 Love Life 主題嘅時候呢，就抽咗有Ellie 同埋羅多咪兩個阿加力加嘅吊飾啦。咁佢呢兩個呢嘅企嗰塊牌同埋嗰個鏈呢都係有嘅。咁另外書籤方面呢，就會有呢3個人物，多多咪、Ellie 同埋 Lin， 係 OP2 嘅書籤嚟嘅。咁至於第2次搞 Love Life 主題嘅時候呢，就抽咗羅多咪呢一個嘅吊飾，都係個企牌同埋嗰條鏈都係齊嘅。咁另外就係杯墊都係抽咗羅多咪啦。另外書籤呢，就有 Ellie、Lin 同埋 Nico 嘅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我就會講下啲唔係官方嘅周邊，又或者係同人嘅周邊啦。咁喺今年動漫節，我喺同人節裏面都唔係買咗好多有關 Love Life 嘅嘢，就係買咗2-3樣嘢啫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呢一個羅多咪嘅襟章，咁就係呢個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有呢一個羅多咪嘅吊飾啦。第一就係魔鬼呢惡魔呢一個嘅吊飾。咁佢會附有3款扣嘅，一款就係繩，一款就係鎖匙扣，一款就係插落耳機手機耳筒位嗰款嘅吊飾嘅扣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喺同人展抽嘅，就係一個 UR 嘅信封，再加埋係抽到 Lin 嘅。咁樣一邊就係呢個款，另一邊呢就係咁樣嘅款，同埋會連埋呢一張係 postcard 嚟嘅。咁佢裡面都會附有鎖匙扣、繩同埋插手機耳筒位嗰一種嘅扣。咁另外唔係喺今年同人展買嘅，之前買開啦，就會有一個嘅
黏嘅琴像，係啊。咁今年同人展仲有一幅係，仲有一幅黏嘅膠。